家我而家就已經到咗目的地啦，而家我就開始行上去。呢度其實我第一次嚟嘅啫。我估就應該差唔多行到上山㗎啦，終於行到上嚟啦。唉，今日熱，但係都好過之前嘅。前幾日真係熱到爆啊，今日就好啲啦。其實呢個位呢，就已經係山頂位嚟㗎啦。而家沿住條路行呢，就會行返落去彩榮路公園啊。行埋呢條路咧，就行完㗎啦，就落翻去㗎啦。就到終點啦。呢度係福德伯公廟嘅位置啦。咁而家咧就離開，就去飲杯咖啡先。好唔該。因為其實我係如果魚肉同豬肉燒賣咧，其實我係比較中意食豬肉燒賣嘅。咁佢10蚊8粒係抵嘅，其實都。今次嚟觀塘咧，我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想去公眾泳池餐廳食飯。12點鐘嚟到，其實已經有人坐喺度，跟住唔夠5分鐘，基本上都我估有8、9成已經。多謝林林好好。個西冷飯係幾好食嘅，佢嗰啲配菜都多嘅。反而你問我會覺得佢個意粉係有驚喜嘅，個意粉係幾好食嘅，咁就食完啦。同埋今次嘅行程都去到呢一刻就